中間度出去咧，呢個位咧就係西南啦。嗱，西南咧有二五數喺度，所謂二五交加，必然有病災嘅。咁最食嘅門咧就係呢兩張台。咁呢兩張台咧留意啦，個幫襯嘅客人咧，佢好容易食親。或者佢食嘅嘢又唔關呢度嘅事，佢喺出邊可能咧已經係食埋咗，佢坐到嚟呢度咧，佢覺得唔舒服，佢係賴咗你嘅，所以咧要注意喺呢度食嘅人，佢會容易生病。咁點樣化解咧？咁反正唔掂咧，兩粒星都係屬土，咁如果可以咧，就呢度盡量用白色嚟到配套，但係咧間屋咧。而家咧就周圍都黑色㗎，咁黑色咧就化解唔到嘅，除非咧就全部換晒白色燈啦，全部換晒白色咧，就可以減輕個驗嗰個問題啦。如果唔可以改嘅，咁呢度擺啲風鈴喺度，嗱，原本咧就可以連6個銅錢嘅，但係俾人哋睇到唔好嘛。嗱，嗰啲裝飾上咧可以掛啲風鈴嗰啲好靚嘅風鈴啦，掛喺度係要5層嘅，係要銅做嘅。總言之，你揀到啲可以好靚㗎啦，可以作為裝飾物嘅掛喺度咧，係有助於化解呢個係二五病數